知我哋啲魔術師又諗咗咩橋去整蠱人咧？係我哋一齊睇睇啦！好啊，睇啊！去，喂，俾啲掌聲唔該。呢位就係近世代嘅魔術師 Magic Michael， 佢鬼馬主意多多，好玩又搞嘢。加入咗快閃黨之後咧，佢係主打魔法大整蠱。呢咁嘅 Magic Michael， 無端端俾3個呢啲咁嘅銀仔，我都唔知乜銀嚟嘅，唉！你唔知啲乜銀咩？呢係中國銀咯。中國銀有啲咩可以玩啊？中國銀可以氹到好多人都好開心嘅。係咪啊？氹嚟睇下啦，睇住嚟啦！呢個魔術咧，只會用3眼仔同埋一雙手嘅。嗱，睇清楚咯，有少少手震喎。係，見到你呢個手震啊，Michael。一個3眼仔喺度係咪？1、2、3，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到？眼仔已經過嚟啦。睇到？嗱，而家個都睇到啦，你可以手出嚟麻煩你 Stella， 係啦，一個、2個呢邊啊，咁先。好，你幫我摸個眼仔睇係咪真嘅？都係有啲人以為朱古力嚟㗎，真定假㗎呢個？真嘅。真嘅咩啊？真啊？嗱，唔係朱古力啊，真嘅。好，睇住啊，2個眼仔呢邊，1、2、3。哇！你唔好以為咁近，其實佢兜咗好大個圈過嚟呢度㗎啦。而家1個、2個，最後1個啦。喂，等陣先，我覺得你歧視咯，阿 Kit 企咗喺度，淨係同阿 Stella 玩。俾你玩一次啦，好唔好？你攞手出嚟先得㗎，不過手乾淨啲應該。好啦，用呢隻啦，2個人仔、3個人仔喺度，我將你合埋隻手佢，我攞1個出嚟，調轉佢，調轉係啦，呢邊啊。好，而家手入邊有幾多個？真係？睇住啦，我將呢個穿過你手喎，不過唔會整痛你肉嘅，我將佢擺喺度先。我當個銀仔係由你嗰啲皮跟住經過你啲骨血肉咁壓落去啊？有冇啊？飆唔飆到啊？有。而家幾多個啊？我唔知。打開佢睇下啦。哇！3個人仔，但係其實太細個，你睇唔好清楚，將佢變大佢啦。哇！呢個得唔得咩？你大家睇得清楚好多啦。哇！一時大一時細，2位阿姐真係俾佢搞到拗晒頭啊！喂，呢位弟弟銀嚟㗎，唔係朱古力啊！兩個整嘅呢個字係1、2、3，得翻1個。喺你嗰度啊，係咪啊？點解會咁樣㗎？睇住手入邊有幾多個而家2個咯。手入邊2個。呢個好簡單啲數學問題，喺度，出口氣啊！打開手睇下。哇！你哋得2隻眼，但係有3個銀仔，可能睇得清楚。我收埋2個先，我淨係用呢1個，睇住啊！我又再見咗喺邊度咧？你唔好喐。喺你耳仔後邊出翻嚟，但係都係太細個啦，睇唔清楚。如果咁大個嘅話咧，你會睇得清楚啲啊！係啊，多謝你哋參與呢個魔術。